過嚟免費食荔枝啊！哇，幾大條大頭魚，有冇人過嚟食？就係走嚟呢度摘荔枝食燒雞啦！佢哋呢度除咗走地雞咧，仲有走地鴨、走地鵝啊，仲可以過嚟釣魚添啊！過嚟呢度食飯啊，免費摘荔枝啊！而且佢哋全部都係老樹啊，老過我啊！約咗兩位老朋友上嚟摘荔枝食燒雞啊！嚇，喂，你去咗摘荔枝啊？係啊！哇，甜唔甜啊荔枝？啊，very good啊！呀，包汁豆腐啊，哇，靚啊！大魚頭嚟啊，主角到啦！哇，大啊！食嘢，好靚，試下先。試下先嚇。好滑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好好味喎！食魚頭啊，中山釣水大碗魚頭啊！哇，咁大個魚頭，仲大過我隻手臂啊！試下。哎呀，呢嚿好啊！哇，呢嚿靚嘢啊！哎呀，呢嚿靚嘢，食。你唔止食魚頭啊，一魚三食啊！嗱咧，魚骨煎到幾香，師傅啊，起魚骨嘅功架犀利啊，真係好勁！試下先。好香口啊！煎到表皮咧，焦香，好正啊！你話一魚三食，足油浸魚片靚啊！咩蝦仔炒韭菜花係咪啊？呢個睇到都想食喎！係啊，香茅蝦，啱先一路過廚房，見到師傅浸魚頭啊，個魚頭都好正啊，新鮮做就係好，試下先嚇。啲魚肉咧就係新鮮，呢個魚頭咧真係正啊！乾煎排骨，乾煸排骨，你睇下燒雞啊，靚啊！啲燒雞啊都係新鮮做㗎啊！睇師傅放落爐，有一路戚出嚟嗰時幾香啊！見到都正啊！啊，整個髀壓下先嚇。嗱，好脆啊個皮啊，同埋咧好多肉汁嘅雞啊！好正啊！好多朋友咧都抗拒呢個㗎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食嘅。好脆啊！成哥，個蝦點啊？好脆啊！呢個香茅蝦好脆口，幾好食㗎！送燒酒嚟嗎？阿姨，今日啲嘢點啊？非常之好啊！非常好食啊！個魚頭係啦，嗰個魚頭揾啊，正到不得了！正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！咁你下次仲想唔想上評啊？一定會上啊！咁叫上嚟揾我咯喎！梗係啦！同我啲粉絲朋友講拜拜啊！